Hello，早晨，姐姐，Hello，早晨，弟弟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米諾阿麗莎，你幾多歲啊？我而家71歲啊。係啊，你結咗婚啊？係咪啊？係啊，我結咗婚啊。有個女女幾多歲啊？我個女6歲啊。咁你嚟香港嘅話，照顧邊個照顧女女啊？我媽媽啊。你媽媽會照顧，好啊。咁咧，你之前咧喺邊幾度做過嘢啊？你講嚟聽下。sorry 嗎？係你喺邊度做過嘢啊？之前我之前有喺新加坡係2年係咪啊？照顧乜嘢人啊？有年照顧小朋友媽媽。哈哈，OK，小朋友同埋一個嫲嫲㗎係咪啊？係啊。嫲嫲係幾多歲啊？我阿媽70多。哈，76歲，係75、76歲。咁跟住仲有2個小朋友係咪啊？5歲同埋7歲。係啊。咁嫲嫲係健康唔健康㗎？佢行唔行到路啊？可以健康啊。健康嘅，OK。係啊。哈，咁你又識唔識得煮啲中國餸啊？喺新加坡有冇煮中國餸㗎？有啊。係有啲咩煮啊？魚飯嘅魚咩啊？有波檔，有波粥，係有齋魚咁啊，煎魚啊。煎魚係好啊。咁你跟住喺去咗翻咗印尼係咪？2年完咗 contract 就翻印尼先，跟住有去到阿拉伯做嘢2年嘅喎，都係咪啊？係2年啊。係2008到幾多啊2008到2010。2010係2010係。咁你嗰陣時係照顧咩人㗎？照顧小朋友，2個小朋友同埋1個 BB。幾多歲啊？佢哋個小朋友5歲。係孖女啊？孖仔定孖女啊？女啊。孖係咪 twins 啊？twins 啊？孖女啊？係啊，對。咁 B B 咧？BB 係幾時出世㗎？我1個月之後喺嗰邊有 BB。1個月之後，跟住太太就生 BB 啦，咁你就照顧 newborn BB。咁你使唔使同佢哋一齊 share room 㗎？以前同邊個瞓啊？係啊，我一齊 share room 同我小朋友同 BB 咯。哦，BB 同小朋友全部都一齊啊？一間屋啊？咪一間房？一齊啊，一個房。哦，OK。同我。好啊，咁你識湊 BB 啦，即係咪啊？我頭先問過你，你沖奶都識，係啦，換片，沖涼係咪？幾好。咁跟住你就係啦，冇喺阿拉伯做嘢喎，跟住點解嘅？我想去香港做嘢啦。跟住就申請喺香港做嘢啦。咁你喺香港又做咗幾多年啊5年咪6個月。5年半一個僱主係咪啊？係。咁另外有一個僱主都係做咗好短時間㗎，係咪啊？6個月。係啊。係咪啊6個月。係嗰個僱主照顧咩㗎？照顧小朋友啊。係。點解做咗6個月就冇做嘅？因為嗰老闆冇做啦。冇做工作，冇工作做。係啊。係。冇工作做。所以就你要即係冇錢出糧俾你，跟住就係啦。係啊，好蝕咗俾我。好啦，咁跟住就再揾另外一份工，係咪？咁就照顧咩人啊？照顧老人㗎。照顧老人家。係咩？聽唔到。照顧老人㗎。係。婆婆同公公。婆婆同公公2個嘅，係咪啊？2個。即係個僱主嗰度有幾多個人啊？有3個人啊。3個人，咁就係即係有個公公婆婆，仲有一個啊？公公婆婆同埋一個個仔啊。仔嚟嘅仔。OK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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明白。3個人。
嗯哼，咁做咗5年咋？5年6個月係啦。點解嘅？點解就翻去嘅？2018年之後就翻去嘅。因為我要結婚，跟住我結咗婚之後，我要生 BB。嘅，係生 BB。係頭先你講咧，就因為你2017年結婚嘅，即係做緊嘅時候，1017，跟住係結咗婚之後，我有翻香港，跟住老公叫我翻屋企，叫你翻屋企，想同你即係想生 BB。咁不過你太太好好啊，太太就放你走嚇，係佢想你走，你唔完個 contract 就走，佢都 OK。咁佢俾你翻去啦，因為先生想你翻去 OK。好啊，咁你而家照顧中意頭先聽你講 BB 咧，你都好中意照顧 BB 喎，係咪啊？係啊，係中意照顧 BB。係，但係照顧老人家、小朋友都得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嗯哼，好啊。咁你同 BB 啊，或者小朋友啊，或者係婆婆啊 share room 咁得唔得啊？得係啦，好啊。咁但係就唔要 share job 啊，係咪啊？唔好同其他姐姐一齊做，係咪啊？盡量好。係啊。好啊。咁你睇下你會除咗你識唔識煲long soup 啊？即係啲唔係滾湯煲2個鐘嗰啲。啊，識啦，咁識係咪啊？咁你會落啲乜嘢去煲啊？講。煲嗰啲用節瓜同埋嗰啲淋巴蝦白粥，以前嗰啲咩啊？頭先你話係紅蘿蔔嘅係咪啊？係啊，蘿蔔，紅蘿蔔、白蘿蔔、青蘿蔔都。青蘿蔔係幾時？蜜棗啲咩？知唔知咩叫蜜棗啊、紅棗啊呢啲啊？嗱。蜜棗。咩啊？嗰啲蜜棗咧，係啊，即係知嘅，你知係咩嚟嘅？大粒啲嘅。知啦，蜜棗淋巴杏。嗯哼 ，OK。好啊，杞子 ，OK。淮山識唔識啊？淮山。係啊，淮山知啦。知嘅都好啊，好嘅，咁好啊。你想喺香港做多幾耐嘢啊？你嚟香港嘅話，想喺香港做幾多年啊？做6年啦。6年啊 ，OK， 好啊，咁我哋幫你揾個僱主啊，好冇？唔該晒。好。唔該晒，唔該，拜拜。OK，bye。Thank you。